大家好，又嚟到媽媽愛烹調呢個頻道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煮呢一味酸甜排骨嘅。呢一味餸咧醒胃好餸飯，幾乎係大人細路個個都中意食噶啦。我選用一字排嚟煮，呢種排骨咧就比較肥少少，但係有咬口。如果選用唐排或者飛排咧都得噶，啲肉就腍一啲。咁就更加適合長者或者小朋友食啦。先洗一洗啲排骨，沖乾淨咗之後呢，就揼啲粉落去，因為粉嘅黏附性比較強，可以將呢洗唔乾淨嘅殘留污漬呢都清潔咗出嚟。再加一啲鹽添，咁鹽有殺菌作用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啲排骨呢徹底咁洗得乾淨啦。然之後呢，再用啲清水清洗乾淨。洗到啲水清晒啦。咁如果有啲太大嚿，啲肉太厚呢，咁我哋可以咧用刀界一界條痕，咁樣將佢界一界佢，骨喺兩邊，咁我哋喺中間嗰度切落去。跟住呢，我哋用廚房紙抹乾啲水分，咁就可以調味啦。加大約1茶匙嘅砂糖。胡椒粉呢就少許，生抽呢大概1茶匙，再加啲生粉，撈勻，跟住加啲生油落去，鎖住啲肉汁，撈勻咗之後呢，大概醃得佢1-2個鐘以上啦，咁就會好入味噶啦。咁而家就放埋一邊備用，跟住呢就準備配料。紅色嘅燈籠椒呢要1/4個，以滾刀法切得佢咁上下大嚿。青色嘅燈籠椒呢要細半個，切法同紅椒一樣。洋葱就要呢個嘅1半啦，切嘅大小同青紅椒差唔多。再準備1粒蒜蓉添，再加多2片罐頭菠蘿，如果有新鮮菠蘿更加好添。將佢1開6咁上下大小。好啦，所有配料都準備妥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準備一個醬汁。醬汁可以講話呢味餸嘅靈魂嚟嘅喎。我呢就會用到茄汁，大約呢就3湯匙左右啦。砂糖呢就大約2湯匙左右。白醋呢就用1湯匙半至2湯匙左右啦，撈勻佢，跟住呢就再加多大約半湯匙嘅鎮江醋落去，唔好太多，唔係呢個醬汁呢就變咗棗紅色，唔夠亮麗㗎啦。加咗鎮江醋落去呢，就可以大大咁提升咗呢個醬汁嘅味道㗎啦。好似有部分人呢中意用啲山楂餅嚟提升佢嘅層次感嘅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試一試味。如果覺得唔夠甜，可以加啲糖；唔夠酸呢，又可以加啲醋。煎排骨之前呢，我哋先開一個麵粉漿，不2大匙嘅麵粉，一般中筋麵粉就得㗎啦。再加些少鹽，再加些少水落去，開成一個糊狀，好似咁樣狀態就差唔多啦。跟住我哋又加啲油落去，撥勻啲油，我哋就加2片薑落去。好啦，煎到啲油呢都熱啦，滾晒啦。咁我哋呢就將啲排骨點一點，咁樣唔好太多，剩翻有多出嚟嗰啲呢，我哋撥翻去，輕輕整一浸薄薄嘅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就放落去。咁樣呢，有助煎嘅時候呢鎖住肉汁，咁食起上嚟呢就會可口好多㗎啦。煎到咁上下呢，我哋較翻細少少火，唔好太慢火，唔係好快燶嘅。煎到咁樣金黃色呢，我哋就可以反轉佢。好啦，見到呢嗱，周圍呢都係金黃色啦。咁於是呢，我哋就可以冚一冚蓋。好啦，咗
2分鐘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再反一反另外一邊。因為呢個排骨比較大一啲，所以我哋呢就要煮熟一啲，確保佢要完全熟晒啊！再煎焗2分鐘添。好啦，而家呢已經煎焗咗4分鐘啦。咁我哋呢揾一嚿最大嚿、最厚肉嘅，咁我哋測試下佢究竟熟透未啊？喺中間剪開。好啦，而家少少就有少少紅，煎焗1分鐘添。好啦，咁呢我哋就可以將啲排骨呢夾起佢，跟住我哋就嚟煮配料，先落洋葱先，炒下啲洋葱。好啦，炒到啲洋葱呢發出香味之後呢，我哋就放埋啲蒜蓉落去。跟住放埋啲青椒先，因為青椒要煮熟啲咧，即係冇咗草青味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少啲水落去，焗一焗佢。好啦，咁啊焗得佢1分鐘之後咧，啲水都收乾咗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埋啲紅椒落去啦，放埋啲菠蘿。炒佢一陣之後呢，跟住再冚多佢1分鐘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裝起佢先，跟住就煮個芡汁。我哋先加啲油落去先，跟住就倒個芡汁落去，轉翻中火。好啦，見到個芡汁都滾起咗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再試一試味。如果覺得都啱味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將所有嘅材料呢倒晒落去，跟住呢就開翻大火。燴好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上碟啦。好啦，呢一款咁美味嘅酸甜排骨就煮好咗啦，你哋都試下煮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個視頻見啦，拜拜。